大家好，又嚟到期間限定介紹桌遊嘅時間啦。咁今日同大家介紹遊戲呢，就係呢個 How to Save a World 嘅。咁呢個 game 呢，就近排都玩咗好多次呢，咁都幾值得介紹俾大家聽嘅。咁呢個 game 係玩緊呢，有個隕石呢，就嚟緊嗰個星球度。咁每人呢，都要做幫手呢，去實行有3個計劃㗎。Plan A、Plan B 以及 Plan C 啊。咁 Plan A 咧就係要咧整一個鐳射炮，就射爆個隕石嘅。咁 Plan B 咧就係開個能量護盾咧，去擋住個隕石，唔好俾佢撞爛個星球啊。所以 Plan C 咧就係當上邊嗰2個 Plan 都失敗嘅時候咧，就會執行呢個撤離計劃啊。咁個主題就非常之有趣啦，都獨特嘅。咁而呢隻 game 係一個策略跑分遊戲啦。咁啊，以策略跑分遊戲嚟講啦，以個咁優質咁上乘嘅主題嚟講，再加上個玩法咧，亦都好貼合個主題啊！即係你真係好似做緊嗰樣嘢咁嘅，咁所以都幾出色。咁而個玩法係玩咩呢？咁就係玩一個工人放置機制。咁個地上邊咧有啲格仔，咁你可以咧去派你個飛船去一啲空置嘅格仔上面咧，就做翻嗰個格子上面行動。咁呢個工人放置機制咧有少少似 On Mars 嘅。咁佢咧就係有2個星球啊，一個就係你住緊嘅星球啦，一個就係你當係月球啦。咁你個工人啦，如果喺月球上面嘅話咧，咁你只可以委派去做翻月球上面嘅行動嘅啫。相反，你喺嗰個住緊個星球上面咧，咁你只能做翻對應嘅行動啦。咁如果你想做對面嘅行動咧，你要做一個 action， 就係俾一個電源啦，就執行一個發射火箭，咁就將你個火箭褪去對面嘅星球嘅。咁呢個係消耗成個行動嘅，所以你射咗個火箭上去之後呢，或者射火箭落嚟之後啦，你就暫時完結你回合嘅。咁除咗呢個工人放置位之後呢，就有個卡嘅 engine building 嘅位置，咁就係透過購買啲卡牌呢，去砌一個 combo 出嚟嘅。咁呢黃色卡牌就係行動卡啦，咁就除咗你可以去派工人做嘢之外呢，你可以選擇去支付一個電源咧，去打出1張嘅行動牌去做上面嘅嘢嘅。咁藍色卡牌就係啲 booster 卡啊，咁就係當你喺任何時候做到個 booster 卡上面嘅要求嘅時候，咁你就會打出嚟，就可以做到下邊嘅獎勵嘅。咁而綠色卡牌咧，啲物種卡咧就係一啲遊戲結束嘅訂單嚟嘅，你只要做到個條件咧，咁遊戲結束就有個分數啦。咁呢個 game 啲卡牌都有一卡多用嘅情況，咁就係呢個藍色嘅 booster 卡同埋綠色嘅物種卡咧，左上角都有啲標籤嘅，咁就係啲 tag 嚟嘅，咁就係做某啲行動或者效果嗰時咧，需要支付啲 tag 嘅時候咧，你可以喺手牌度打出啲卡牌去當支付咗啲 tag 咯。咁啲 tag 除咗卡牌上有之外咧，你都可以透過啲科技研發啊或者其他行動咧，去獲得更多嘅 tag 嘅。咁呢啲 tag 咧同卡牌上嘅一樣啦，你可以去隨意去使用佢咁樣啦。咁而成個遊戲輪次咧去完結嘅時候啊，成個大輪完結嘅時候咧，所有用過嘅呢啲 tag 啦，同埋你嘅卡牌咧，都會重新咧翻去手牌嘅嚇。咁所以咧呢啲個 tag 啊同埋卡咧，你係會不斷去重新再用翻。咁所以就係一個 engine building 嘅位咁樣嘅。咁呢隻 game 另一個有趣嘅位咧，就係一個抽袋嘅環節啊。咁呢個袋咧就會有機會放置咧黑色、紅色、藍色、綠色呢4隻顏色嘅粒粒落去嘅。咁呢3隻顏色咧就代表翻呢3個 Plan A、Plan B、Plan C 3個計劃嘅。咁每次玩家去執行呢啲計劃嘅時候，譬如假設我想研發個鐳射炮幫手去射爆隕石嘅。咁每次你推呢個 check 嘅時候咧，都會將對應嘅粒粒咧擺落個袋度，代表呢個計劃嘅成功率會上升嘅。咁就係每次輪次完結嘅時候咧，個隕石會褪一格啦，咁就會結算上邊嘅嘢啦。咁當個隕石咧去到最尾啊，即係要撞個星球嘅時候，或者咧個計劃啊，呢個表咧，其中一個計劃嘅進度咧係達到呢個隕石嘅圖示嘅時候咧，咁都要表示遊戲結束嘅。
咁呢個進度表幾時去填呢？咁就係每彎完嘅時候，個隕石褪一前一格之後呢，我哋會跟翻呢個數字，呢個叫危險度去抽袋嘅。咁而家危險度係3啦，所以就喺個袋度抽3粒出嚟。咁裏邊咧每抽一粒嘅顏色嘅粒咧，就會擺翻落呢個進度表度。而每一粒黑色嘅粒咧，就會令到個隕石再額外向前行嘅。咁擺喺進度表嘅呢啲嘅粒咧，就代表佢嗰個計劃進行得幾順利噶啦。因為到達到呢個位就會 call in 啦。咁然之後遊戲結束嘅時候咧，咁我每一條 pair project 咧，由上至下，由 Plan A 開始啊，咁都要喺個袋度抽10粒嘅粒粒㗎。咁每一粒抽到佢個顏色嘅 project 同埋黑色粒咧，都要擺翻個進度度啦。咁如果擺到佢最尾皇冠個位咧，就代表個計劃真係完全成功。咁我決定咗邊個 project 係成功嘅。咁如果紅色 Plan A 鐳射炮計劃同埋 Plan B 能量盾計劃都失敗的話咧，咁最後綠色呢個撤離計劃就會自動成功噶啦。咁呢 game 點樣去攞分？點樣贏呢？個主要目標就係做緊呢3個 project。咁就係當遊戲結束嘅時候，界定咗邊個 project 贏咗之後啦，贏咗 project 裏邊貢獻最高嘅玩家就會有18分，第2名有10分，第3名5分嘅。咁而呢一個遊戲途中咧，每玩家去做呢個 project 嘅時候咧，都會喐自己玩家顏色嘅標記向前行嘅。咁你行得越前咧，代表你對嗰個 project 嘅貢獻度越高啊嘛。咁就可以用呢個嚟比較翻個分啦。咁而失敗咗嘅另外嗰2個計劃咧，都會有分嘅。咁失敗咗2個計劃裏邊嘅每個玩家裏邊咧，最高貢獻度嘅玩家就會得到8分，第2名係6分，第3名係4分。咁呢個 game 咧，其實個玩法咧就係一個多重嘅跑分路線。咁而每種路線咧都係相對平衡嘅，即係冇話邊一條路線一定啱嘅，即係冇話一定係玩 Plan A 就一定贏啊之類。咁同埋咧會鼓勵玩家咧喺遊戲途中咧去改變你個計劃嘅嚇。咁啊，先講下我對呢隻 game 啊有啲咩中意嘅地方先啦。一個中意位就係呢隻 game 係冇乜文字嘅，全部嘅效果都用圖案去表示啦。而卡牌咧都基本上用圖案嘅，只有少量嘅文字啦。咁呢件事好處就係咧，唔係吸引大家去睇嗰啲卡啦。因為如果太多字的話咧，如果張卡都咁多字咧，係冇人會想睇嘅。尤其是你拎隻 game 去推新坑嘅時候咧，咁我以我嘅研究得出嘅經驗嚟講咧，就好多人都會唔想睇啲卡噶啦。咁加上咧，呢個 game 圖案咧，98%嘅 percent 咧都係標示得好好嘅，即係唔需要話每次睇到個 icon 咧，你就要揭翻個說明書先知道點解，就唔需要啦。佢設計到咧，你只要睇明咗2個字，好快咧就會一目了然就知道佢啲 icon 做咩啦。咁所以呢個係一個成功嘅唔用文字嘅，即係用 icon 做卡牌效果嘅卡牌 game 咯。咁第二個我中意呢個遊戲嘅原因咧，就係呢個 game 咧係一個跑分 game，但係帶一個好特色嘅主題啦。而個主題咧係喺你玩嘅時候咧係真係貼合，而唔係就得個皮咯。因為好多啲跑分 game 係冇主題，或者係有主題嘅話咧，其實個主題都係一個皮嘅啫，即係你玩嘅時候完全唔似嘅。咁我唔係話即係冇主題嘅跑分 game 唔好玩，我只係想帶出咧呢一類有主題嘅跑分 game，仲要個主題貼合的話咧係好有難得啦，同埋咧就即係好獨特嘅，咁所以就好難揾到另一隻 game 去取代佢咯。咁而第3個中意呢個 game 嘅地方咧，就係佢每個跑分路線都係非常之平衡嘅。你每做一樣嘢啦，即係做邊樣嘢先啊，做邊樣嘢啱咧，其實你係即係冇一個絕對嘅答案嘅，即係你要睇嗰個天氣啊，睇你其他個對手咧，去點樣做咧，去採取一個改變嘅策略，每次都要做去轉嘅。咁而啲 game 呢個3條跑分路線 Plan A、Plan B、Plan C 咧，亦都有一個少少抽袋運氣嘅位啦，有個感覺。咁你就裏邊咧有少少即係風險管理咯。即係你見到有啲玩家去玩 Plan B 嘅，咁你就可以選擇去投靠佢啦，定係玩另一條跑路線啦，去過咗去。咁就有咁嘅體驗。咁我幾中意咁嘅玩法㗎。最後一個我中意呢個 game 嘅地方咧，就係呢個 game 個規則係非常之簡單嘅。咁個說明書亦都非常之短啦。咁所以咧就算你係冇睇過說明書啦，或者你唔識教 game，或者唔想睇說明書嘅人都好啦，你買嘅 game 翻嚟或者去玩咧，你基本上係揭幾頁說明書，好快用10零分鐘咧
就會睇完咧就會知道隻 game 係點玩噶啦。咁呢個係澄清咧，就係你知道隻 game 個規則點玩啫。咁但係佢裏面點樣玩得好啊？個策略性係點玩為之啱咧？咁就唔係代表係好易嘅。咁我就自己本人幾中意呢啲 game 嘅嚇，即係規則簡單，但係就策略深度係足夠嘅。咁呢啲 game 就係我中意嘅位啦。咁啊，講下呢個 game 可能會適合啲咩人嘅？咁第一個咧就係可能會適合策略玩家啦，因為我都講過佢優點咧，就應該係即係啲跑分路線平衡啊，同埋都幾用腦嘅，即係佢都幾獎勵啲你玩得叻嘅人嘅。咁所以如果你係策略玩家 gamer 嘅話，應該呢個 game 係會啱你口味嘅都。咁第二罪人咧就係一啲策略玩家嘅新手啦，即係你可能係想嘗試一啲用腦玩嘅 game 啊，即係用少少腦啊，或者你啱啱入咗坑，你想玩啲簡單少少嘅策略嘅遊戲咧，呢一隻 game 都會適合嘅嚇。咁呢隻 game 可能你話會唔會俾老手去屈經驗差咧？我想講咧，因為呢隻 game 每條跑分路線都非常之平衡啊嘛，咁所以就嗰個經驗差個問題啊，即係有啲玩家咧就可能玩咗10零20次，而你玩第一次，咁玩10零20次嗰啲玩家係咪一定會贏到新手咧？咁呢件事係未必嘅，因為佢始終有少少運氣位，而每一個路線咧亦都係非常之平衡，所以就冇必然跑法啊。咁所以個經驗差個情況就冇咁嚴重咯。咁所以就適合一啲新手玩嘅人咧都可以玩得唔會話俾老手屈機先咯，咁就開心先咯。咁預咗咧，仲有就係話咧，如果你係一個玩家咧，係中意享受去發掘嗰個跑分路線嘅人啊，每一隻策略 game 咧，每一次人玩咧，你就要好似玩 puzzle game 咁，你要揾出一個最佳路線出嚟。而呢個 game 因為係冇必然跑法啦，所以你每一場遊戲咧，你都要揾一條適合自己或者適合今場遊戲嘅跑分路線。咁所以每一場嘅玩法都好唔同啦，就唔會話每一次玩都係咁樣玩啦。咁所以如果你 enjoy 一啲咁樣玩嘅人咧，咁啊適合你啦。咁調翻轉啦，如果你係中意屈新手機嘅，你中意屈新嘅經驗差嘅，或者你學 game 係好渣嘅，你唔中意接觸啲學 game 嘅 game 咧，咁呢個 game 可能就令你唔 enjoy 到啦嚇。咁講下咧，我對呢個 game 唔中意嘅位啦。咁第一個咧就係個遊戲玩家人數問題。咁呢個 game 咧就聲稱就1至4人玩啦。咁呢個 game 咧因為工人放置 game 啊，咁同埋咧佢做嘅策略考量咧都要好睇其他玩家去點樣做嘅。咁而呢個 game 係冇提供任何嘅自動機嘅規則嘅，佢只有一個單人模式俾你嘅啫。咁如果你話2個人玩或者3個人玩，可唔可以加個電腦玩家落去咧？咁佢就冇咁嘅規則嘅。咁所以咧，你少人玩啦，即係2個人玩或者3人玩咧，我覺得可能會有少少乏咗味嘅。即係如果你2個人玩或者3個人玩咧，就變相就可能會相比4人玩就可能冇咁開心咯，個感覺係。咁然之後咧就呢隻 game 咧仲有個終極嘅缺點咧，就係個抽袋位咧就係有個問題嘅。咁就係咧我哋每次咧去做 action 去推前呢啲 project 嘅進度嘅時候咧，我哋要擺翻根據你行前幾步就擺幾粒呢啲project 粒落個袋度噶嘛。咁呢個位咧係成日會唔記得擺嘅，即係你做完呢個推完 check，咁你咪推咗咯，就會唔記得擺粒粒嘅。咁呢件事係好影響個遊戲嘅。咁而呢件事亦都好容易唔記得嘅。咁我玩到咧係即係煩躁到咧係想上網咧整個網咧係可以模擬翻呢個袋呢件事嘅。OK， 咁我亦都慶幸咧，我係最尾研究到啦。咁就有個網址咧叫做pickviews.com 嘅。咁呢個咧就可以即係喺最後片後咧再介紹俾大家睇啦。咁有興趣嘅人可以睇翻我哋片尾嗰度個介紹啦。咁就可以完美解決咗個抽袋問題，就有個虛擬嘅袋去做翻。因為要實體袋咧，你最尾玩啦，你就會不時你就倒翻個袋出嚟，就檢查翻啲顏色嘅粒粒咧係咪個數量正確。咁你會不斷去重複去確認呢件事咯。咁就會比較煩厭咯。咁呢係我唔中意嘅 game 個位啦。咁咧，然後咧，我而家想講下個 expansion 嘅。咁呢個 game 咧係有2個 mini expansion 啦。咁第一個咧就係呢個 crisis 嘅 expansion 危機，另一個咧就係呢個 left extension 啦。咁咧呢個 crisis expansion 咧就其實就一個卡牌庫嘅啫。
咁就係每次咧個隕石去到某一啲位置嘅時候咧，就會打開張事件出嚟噶啦。咁呢啲事件就好隨機嘅，咁就每一次咧都可能會封印咗某啲行動啊，或者某一啲跑分路線咧，令你會蝕底嘅去做嗰件事。咁所以咧，所有玩家如果你唔想呢個事件去阻住咗你做嗰個跑路線的話咧，你就要派一啲嘅指示物啦，去放落去呢啲格仔上面。咁每張事件都有3個格仔嘅。咁當3個格仔填滿晒嘅時候咧，咁呢個危機咧就會移除啦。咁移除咗之後咧，嗰個限制就冇翻啦。咁同埋曾經有支持過去擺過依格仔咧嘅玩家咧，都會有啲之後嘅獎勵嘅，即係當嗰個危機解決咗之後。咁但係你每次擺落啲格仔嘅時候咧，你都要支付一啲資源啊，或者俾啲牌咁樣啦。咁就即係一個幾有趣嘅擴充嘅，令到每一場 game 咧都個變化都幾大嘅。咁但係個缺點就係話咧，呢啲嘅 crisis 咧，呢啲嘅危機咧，因為佢個改變嘅位好多啊。即係同埋佢出現嘅時機啫，就係隨機嘅，即係唔係每彎完嘅時候都要開一張嘅。有時每彎一次開2張，有時每彎完嘅時候淨係唔開咁樣樣啦。咁同埋呢啲危機，如果係冇玩家去解決的話咧，呢個危機係 keep 住維持喺度，直至遊戲結束嘅。咁就係一個改變世界嘅規則啦。咁而呢個規則亦都係不可控啦，亦都係預測唔到嘅。咁所以咧，就如果你係好憎運氣 game 嘅，你係好唔中意有啲嘢係搞亂個計劃的話咧，咁呢個危機事件嘅擴充咧，我建議可以唔加咯。咁但係如果你玩熟咗之後咧，你都可以試下照加玩1-2次試下。我淨係玩咗幾次咧，我就發覺其中有一張係特別討厭嘅啫。咁其他嗰啲雖然有機會搞到你啦，但係其實你做 effort 去擺呢個行動嘅時候，當個危機完成咗之後咧，嗰個獎勵咧係足夠去補償翻你之前嘅懲罰嘅。OK， 咁所以 overall 都係唔錯嘅呢個擴充，令到呢個 game 個重玩性係加咗，亦都係令到咧嗰個遊戲嘅變化真係大咗好多嘅。亦都係令到個劇情嗰個轉捩啊，個故事性啊，個劇情化咧都係勁咗好多嘅，係即係正嘅 expansion 嚟嘅。咁第二個 expansion 咧就係個lab expansion 啦。咁就係每玩家遊戲開始前咧都會咧多咗一個嘅板塊嘅。咁呢啲板塊咧就會係喺遊戲開始冇人攞塊之後咧，就會加落你個玩家擺圖隔離啊。咁就係每個玩家都有個科技研發嘅位置啦。咁多一塊之後咧，就你研發嘅時候，除咗研發基本嘅技之外咧，亦都可以研發新嘅技能嘅。咁但係呢兩個擴充最嚴重嘅問題係咩咧？就係個價錢問題咯。因為如果你買 base game 咧，其實隻 game 其實400蚊有找嘅。咁我覺得係非常之抵玩啦，所以我都係好推薦隻 game 啦。咁但係呢兩個擴充咧，你要買埋的話咧，你隻 game 連埋擴充加埋咧，係直逼係700蚊嘅水平嘅。咁直情係一個 double 嘅情況啦。咁因為呢兩個擴充其實都加係好啦，咁但係加咗之後咧，嗰個策略難度係加咗好多嘅，係幾何級上升嘅。如果你第一次玩嘅 game 就加的話咧，我覺得你會令你唔中意玩嘅 game，因為你會唔知做乜嘢，玩得好差咁樣嘅，嗰個成功感好低嘅。咁所以我就唔建議第一次去玩就加啦。咁咧，我依盒咧就係眾籌版嚟嘅。咁眾籌版咧個分別咧，其實就你個 player board 咧就係 double layer 咗啦呢度。咁然之後咧就有啲收納啦。咁你見到收納咧係非常之靚嘅。OK， 呢度啲收納都收得幾好嘅，算係即係啲嘢擺得叫整齊嘅。咁但係咧有問題就係話咧，我想講咧最靚嘅呢個玩家收納咧其實係冇用嘅，即係又係嗰啲咧純粹為你為咗擺到即係收 game 收得好睇嘅啫。你玩嘅時候唔會用到嘅，你玩嘅時候咧打開咧都係將啲嘢拎晒出嚟嘅啫。所以係唔會幫到你話即係開 game 收 game 快啲啊，或者即係玩嘅時候順暢啲啊，就唔會有嘅。咁同埋咧，呢個 game 最重要嗰啲 token 嗰啲錢啊、資源嗰啲咧，佢係冇分到俾你嘅，都係一個黑洞格擺晒落去咁樣嘅。所以其實係冇幫助你開 game 快啲。咁最後咧就係話咧，仲有啲嘅眾籌版嘅組件咧，即係呢啲啦，即係有個阿克力膠嘅隕石啦，咁其實係多餘嘅，仲要係令到你咧係個 game 係玩唔到嘅。你見到佢立體個架去動起佢啦，咁其實玩嘅時候你唔會想用佢嘅，因為你擺落去時咧嗰個隕石嘅位置係好緊要嘅。
咁歪咗都唔得嘅。咁你 3D 咧，其實就令你難睇咗啦，同埋你玩嘅時候會係咁掃低瞓低咗啦。咁瞓低咗之後咧，就會唔知個位本身喺邊噶啦。咁呢個位咧其實係好差嘅。咁仲有其他嘢就係咧個袋嗰啲粒粒啦，咁佢會變咗個克力膠後形膠嘅組件啦。咁其實都唔錯嘅。咁但係 retail 版就變咗木粒咧，咁其實都 OK 嘅。咁其實個重點就係話咧，呢個眾籌版雖然好似都改咗唔少嘢啊，咁但係咧其實個質素咧就唔係話咁高咯。即係譬如個收留講過就係冇乜用啦。而重點就係咧嗰啲版圖咧，你見到咧係又係彎嘅。如果新開出嚟咧，其實已經係彎噶啦，咁但係我收到線報咧，就有啲人咧嗰啲收到盒 game 咧，其實嗰啲波就可以唔彎嘅。咁唔知咁啱我中獎定點啊？我呢盒就係彎嘅，咁我覺得就唔係幾接受到咯。因為就係話嗰個價錢問題啊。因為如果你眾籌版咧，你加埋都成接近700幾蚊，咁但係零售版咧，其實就只係300幾蚊咧，咁個價錢爭咁遠咧，你係 double 啊，咁所以咧，我雖然係加咗嘢，而加啲嘢係唔錯，咁但係貴咗咁多情況之下咧，我隨便留翻啲錢嚟買另一隻 game 咯。佢有總結環節咧，咁我覺得隻 game 咧其實就幾好嘅，因為隻 game 係帶俾你一個幾獨特嘅遊戲體驗啦。咁你玩第二啲遊戲咧，其實就唔係幾體驗到嘅，所以你就唔會話好易揾到一啲替代品咧，就買另一隻 game 或者玩另一隻 game 咧就可以做到啦。咁再加上咧，呢隻 game 個主題都幾獨特嘅，咁所以我覺得都幾值得去買啦。另外咧，呢隻 game 咧係一個好高玩家互動性嘅遊戲啦。咁每個玩家做嘅每一步咧，都好影響你嘅計劃啦，同埋你嘅跑分嘅玩法啦。咁咧，同埋呢隻 game 咧都係非常之容易學習嘅規則係。咁我覺得喺桌遊嘅世界上咧，呢個位係好重要嘅。即係如果隻 game 就算幾好玩都好啦，如果規則係難學或者多嘅話咧，其實係冇用嘅。即係玩嘅人係體驗唔到佢好玩嘅位咯。咁而佢啲美術設計啊、啲圖案啊、啲用色啊，都係非常之美觀嘅。我覺得係即係唔會話好樣衰咁樣啦。咁最緊要咧就係話咧嗰個遊戲個價錢咧非常之合理啦，佢即係400蚊有找啦。咁所以咧我俾嘅 game 評分都非常之高嘅，我會俾10分裏邊有8分俾嘅 game 咯。我推薦大家可以去買啦。咁如果你想保守少少嘅，咁當然你可以試玩咗先啦。咁如果想試玩咧，都可以歡迎去同我哋預約去試玩嘅。同大家介紹下呢個網站啦。咁就係玩呢 game 嘅時候咧，就發現嗰個袋咧其實成日擺錯啊，或者抽袋嘅時候抽錯啊咁樣嘅。咁所以我就研發咗呢個網站出嚟啦。咁呢個網站咧，你上翻呢個 PickCardViews.com 啦。咁其實咧市面上係好多呢啲嘅轉盤啊或者抽袋 app 嘅，咁但係冇一個係做到我接住嚟所做嘅嘢嘅。咁呢個網係唯一一個做到噶啦。咁首先咧，呢度你可以好方便咁樣加到個袋有啲咩啦。咁你譬如我而家呢個 R 代表紅色啦，呢度 OK。然之後咧 G 代表綠色啦，黑色、藍色擺晒喺度啦。咁你想加嘅，你可以撳呢個掣去複製啦。咁呢個非常之方便嘅功能啦，去加啦。咁然後咧，你喺 Tool Setting 度打開佢，咁你可以 set 翻嗰個轉嘅速度咧係最快啦，然之後轉嘅時間係最少啦。咁你就唔會嘥時間啦，你等佢轉唔需要啦。咁然後咧，呢啲 initial spinning 呢啲熄咗佢啱噶啦 ，spin 嘅 animation 全部熄咗佢啱噶啦，呢 random 啲乜鬼熄咗佢啱噶啦。咁然咧 save 咗佢，咁你抽袋嘅時候你抽中間，咁你就直接抽到噶啦。咁你抽完之後咧，你可以揀翻嗰個 high choice 嘅掣咧，咁一撳咧。咁呢一粒嘢咧就會消失咗啦。你見到呢隻顯示得好嘅，見到個黑色咧係冇咗嘅。因為你抽袋咧其實咧係想冇咗粒嘢嘅 ，OK，咁你就冇咗。OK，咁你想加翻可以剔翻佢啦，或者你就咁複製一粒都可以啦。咁就完美做翻一個任意桌遊嘅袋咯。咁我之前講到嘅呢個複製功能啊，然之後咧即刻轉到嘅功能啊，抽完之後掹走嘅功能咧。所有嘢咧，只有得呢個網可以做到嘅啫。咁希望呢個網可以幫到大家喺玩一啲抽袋桌遊上面。如果係你想用個電子嘅方式去取代個袋的話咧，可以試下用呢個方法啦。咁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日嘅介紹啦。咁今日嘅
桌遊評論嘅時間咧就去呢度啦。希望大家中意今日集嘅影片啦。咁下一次咧就會再同大家見面嘅。拜拜。